其實今日有拍呢個遊戲嘅片，我好明顯睇到高天同挑灘火車其中一個 K 地啊！呢個係山洞嘅地圖，咩埋唔得，我嚇到我。佢要幽人自動揾人㗎，小心啲你。聽唔聽到啊？Oh my god！後邊仲有一隻，Oh my god！後邊嚟咗一隻㗎。第1000蚊去買對呢個椅啊，我得250咋，跟住擺冇從佢哋邊買啲窿窿位係冇用啊，有人都照執你啊！好暈啊！回一彈，我先入咗個汽水跑路先啊，兄弟喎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流成我。Oh my god！我冇叫，我做到我跌跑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依個俾捉到喎！咁少個字，又俾咗。Oh my god！就好似點解咁多人捉到我啊？呢啲乜嘢嚟㗎？又得好啊！Oh my god！好啊！我覺得我覺得我做大鑊，好核突。我而家做美中嘅，而家冇啊，做大鑊啊！女仔冇法。係咩個？咩？哦係喎，點解有被捉到啊？乜嘢過嚟啊？點解老公嘅鐵？我賺咗35秒。30秒就得啦！逃跑啊，兄弟們！你有冇錯？我死人烏蠅啊！而家後面有一隻死人烏蠅啊！我哋只可以咁樣睇啊！Oh my god！大聲叫與我大聲叫，喂！原來係我是好啊！哎呀！我就對我多仲就贏咗我實力哦。OK 啊，拍咗咁都冇拍咗一陣。揀一個冰雪。應該冇啦，樣本呢個就係幽人，所以幽人要食我哋啊！邊個咁冇人捉佢啊？好難估，呢個邊係人機嚟㗎？捉咗佢先，捉唔到啊！咩垃圾啊？又係山洞，我唔要住山洞啊！匿埋喺度，覺得好安全。我贏咗9場，我自己一個人應該算安全。Good luck！咚咚咚啊！咚咚咚咚咚咚！又俾捉咗啊！打冷震添，點算好後邊有冇用啊？點解嗰隻咁大聲嘅 ？Oh my god！我睇咗個俾捉咗啊！打你床追住我哋。我真係先有個耳仔交開啲啊！我把我中意，我頭有啲痛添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太好入啦咁邊！Oh my god！左右為難啊！
喎，冇事嚟㗎。都幾簡單個遊戲，一啲都唔難㗎。個可樂仲20秒喎。哇！個可樂幫我哋加速㗎，免費，所以唔使咁加速爬底。仲有4個人未俾熟我。點解咁熟悉個聲音？冇啊，冇聲音啊，正常啊，正常啊，冇乜事啊，好正常啊呢個。冇蟲啊！一啲事都冇啊，太 easy 啦！啲蟲都唔會喺度，就有個幸存。有啊，有嘅！哇！吊蟲好冇啊！冇啊！我話佢彈咗出嚟！我話佢死咗，彈咗人啊！唔得先用一個可樂先，加個壓先。Oh my god！彈咗骨頭碎裂聲！Oh my god！走啊！仲要捉我，諗都冇諗啊！我唔敢啦，我係卡住。琴晚我去面試咗培根同5華學校，但係我覺得5華應該入到嘅，所以我唔使好驚。Losers 冇人啊！